2016年6月18號，小豬啊就嚟6歲嘅小豬仔，都話識彈琴喎，中唔中意彈琴啊？好中意啊！好中意啊！好啦，嗱，我哋開始正經嘅，好冇？嗱，彈幾首歌嚟聽下先啦，睇下你呢一年學咗啲咩嘢先。好，呢首咩歌啊？係啊，呢首好有感情喎。好，預備開始。都幾有感情喎，做啲嘢特別誇張過人嘅係嘛？人哋拉啲慢到咧，哇，好似樹懶咁慢喎，最尾係嘛？好啦，俾第二首我聽下先。第二首，揭下個琴譜。第二首係乜嘢啊？哦，呢個好啊，呢個 police 呢個交通警係咪 ？traffic。The traffic cop。好 ，traffic cop 交通警嚟喎。幾好。好啦，爬山歌咧。啊，嗰啲感情都唔夠你嚟啊！果然有呢個演技細胞啊，演戲細胞。睇幾難，睇幾係啊，冇安全帶嘅。好啦，睇下爬成點先。可能佢會跌過傷你先。好。哇！起手戲都好靚，好温柔咁喎，係咪啊？我都識咗一首歌，不過淨係有首可唔可以彈？呢首唔使啊，我哋彈咩啊？帶着了小雀鳥啊，完成埋呢首係啊。哦，仲有一首添係嘛？好，好啊。温柔歌喎，好啦，帶着了小雀鳥呢，仲有一首，呢首歌呢係佢彈第一首嘅 Sharp 嘅歌喎。好。咁呢個咩 major 呢首歌？呢個係 D major 都識啊！歌俾你聽。好啊，就係第一首彈 chord 嘅歌嚟嘅喎。The Man in the Moon。OK， 好，我哋細心欣賞。好，開始啦。
Man in the Moon啊，真係瞓着覺喎，聽到。好啦，喂，咁邊個教你彈琴琴㗎？對面嗰個媽媽啦。對面個媽媽。咁嗰個。咁你中唔中意跟我彈琴啊？好啦，唔怒氣啊，幾乖仔嘅，係咪啊？好啦，拜拜先，拜拜先，拜拜先，拜拜。未得住，拜拜，未。未啊？拜拜。仲未啊？仲有得多首啊？咁犀利？呢首都好聽啊！係啦，俾個飛吻先，唔會，拜拜。我搞一個搞笑版嚟聽。好啊，追啊！係。好啊。就係咧，D 係用 D major 嘅咪發蘇度嚟翻譯係嘛？哦，冇啦冇啦冇啦，不如你彈 scale 嚟聽下，俾個G major 嘅 scale 啊。好啦，可唔可以試下合手嘅 G major？呢度。係啊，試下得唔得？係啊，而家識 go down and 喎，我哋學埋 it 啦，同埋 E major 啦，下次好冇？好嘛，你 G、D 同 A major 都識㗎啦。唔係啊 breakfast 我都識啦。breakfast 都識，唔係嘛？咁快？有好多 major。係啊，好多個 sharp 㗎喎。唔係 B major 就要 starting from B 㗎咯 ，B 開始啊，係啦係啦，啱啦，係啦，係啦，好啦，左手咧，左手係喺4手指開始啊，左手4手指開始，係啦，4手指係啦，好試下，4完再4手指，係啦。左手未得啦，好啦，下次先啦。未得住。未啊，未熟啊，都話你未得噶啦，豬仔。我哋俾心機練埋，下次再拍你 scale 啦。係啦，好啦，4手指再轉轉，係彈上去。係啦，好啦，叻豬豬啦，加油啦，知唔知啊？俾心機喎。哎呀，我愛你啊，我也愛你啊。我愛你哦，拜拜，我愛你。你睇你啊，聽話真係好抵錫噶，豬仔，你有啲感情做得幾好係嘛？做得唔錯，起手都好好。好啦，拜拜。